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知嘛？ Hello， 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好耐冇拍片，自從你入咗醫院之後。係啦。咁咧，其實今日有幾位朋友咧，係遠道喺香港特登過嚟嘅。冇錯。咁佢約咗我成個月㗎啦。係。你知道嘛？係啊。咁咧，佢哋過嚟咧，其實本身佢哋都係 YouTuber，同埋佢哋亦都有拍片嘅專業嘅。咁佢哋咧就喺 YouTube 裏邊認知到我哋馬來西亞呢班人喺度啦，我哋大馬私家。我哋有幸咧就可以訪問到咧 Share 爸爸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幾位重要成員喎。先介紹下大家先嚟。好，呢個係 Grace。Hello， 大家好。Esther。係 Esther。我係大眼仔 ，Hello， 大家大馬私家嘅觀眾 ，Hello。阿大眼仔咧，阿 Jeffrey 咧，最近有條片咧好爆啊！係喎，大家，如果咧喺 YouTube channel 打的士兩個字就揾到佢喎。search 個的士咁樣，可能就睇下記得我個樣，就可能見到就 click 入去幫手，可能大家 like 下或者留下言啦，係啦。喂，咁你個 channel 叫咩名？我個 channel 其實就係叫做大眼仔 Jeffrey， 咁嚟緊都會拍一啲關於的士嘅日常嘅 vlog 啊咁樣，咁大家多啲支持嚇，多謝。喂，我想問下咧，點解就由阿 Jeffrey 開始入手咯？係好。喂，點解當其時你會搞的士呢個嘢嘅咧？因為香港地揸的士嘅人通常都係幾十歲，即係嗰啲阿叔阿伯噶嘛。你而家幾多歲啊？你？我其實就00後嚟嘅。係啦。咁點解你會接觸到呢個行業或者呢類嘢嘅咧？其實本身因為啱啱畢業啦，咁就本身自己讀表演嘅，咁其實表演呢一行其實都要好多機會俾人睇到啦，咁同埋嗰個好彩個成分都比較高喎，咁變相其實自己又幾中意對鏡頭咁樣，咁啊入咗 Share Papa 做嘢啦，咁自己就幾中意 media 嗰啲嘢，度橋嗰啲最中意噶啦，咁啊返咗半職啦，就唔係全職嘅咁樣，咁我覺得我返半職，咁我自己其實咪有多啲時間咯，咁我有空間不如就試多啲嘢啦，咁啊突然諗起有咩行業係得意有趣喎，我想試嘅咧，又有車牌喎，咁就去報考咗的士啦，咁亦都好彩一 take pass 啦，亦都依家就揸咗個零月啦，咁我就將我嘅經歷，咁我都想 share 俾人睇，咁我就拍咗個的士嘅 vlog 咁樣，係啦。其實都抵你多人睇，點解咧？因為你成個元素咧，成件事太特別啦。即係一個20幾歲嘅人無端端走去揸的士啦，跟住仲要走去拍埋 YouTube 咁麻煩啦。即係你知道揸的士已經煩㗎，你仲要拍埋 YouTube 添。因為主要係啊，因為揸的士其實都遇到好多麻煩嘅事啦。其實我覺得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其實你自己態度好咧。客人嘅態度唔會衰得去邊，係咯，即係最緊要自己嘅心態咁樣。係啊，好唔該你，司馬。係。成件事嘅靈魂人物咧，就喺你隔離嗰位。阿 Grace。係啦，介紹下先。我哋都要訪問下佢。係啦。訪問下 Grace 點解會有一個用咩心態去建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 ？Share 爸爸咧？因為唔識諗係要賺錢嘅，所以就做啲唔識賺錢嘅嘢開始嘅，即係拍一啲覺得自己覺得有意思啦、有價值啦，或者自己有興趣嘅訪問一啲有興趣嘅人開始。但係其實你本身我知你頭先傾偈問過你咧，你唔係由揾錢嘅 concept 開始想做呢件事嘅，其實你本身係中意玩拍嘢或者中意拍攝啦，而你老公又好中意器材嘅嘢啦，咁從而你組織咗呢件事出嚟搞，跟住搞下嘅時候。跟住先至又有人揾你拍廣告嗰啲嘢啦，跟住你又繼續營運啊，跟住有2位後生仔 join 你哋啊，係咁樣嘅情況噶嘛？成件事咧都幾即係叫咩係個 free flow 啊 ，free flow 冇計劃咁樣進行。佢哋冇強求自己跟足 YouTube 嗰種逼你嘅節奏咧，一定要點出片，好似出少2日咧佢就唔高興咁樣嗰啲咧，佢哋擺脫呢一種咁嘅束縛，佢哋唔要做呢樣嘢嘅。咁反而佢哋自己做production，即係有幫人拍嘢咩成咧，佢做比較多啲嘅。我係 enjoy 拍嘅嗰個過程更加多，譬如好似今次咁樣，我好 enjoy 嚟到呢個地方，去同喺呢度生活咗幾年嘅人去交流。我覺得去一個地方，就算旅遊啦，唔係話去嗰啲景點，跟住打卡咁就叫做去咗嗰個地方咯，而係好似今次咁樣，哇！真係可以有一個深度嘅交流，呢個先至係我覺得係一個旅行先至係
旅行應該係咁樣咯。係啊，我就啱想問，其實呢個深度我知道，其實你嚟咗2-3日啦，依家唔打。你係咪第一次嚟馬來西亞？係啊係啊。就憑住呢2-3日嘅觀感，或者我剛剛帶你有食過肉骨茶本地啲美食嗰啲嘢啦，或者啲茶室嘅嘢，你覺得同香港最大啲差異係咩？有乜嘢令到你覺得㗎？喂，其實原來馬來西亞係咁㗎，同香港真係好唔同喎！你覺得有乜嘢爆發點啊？你有啲咁嘅諗法有冇咁樣？我會覺得其實有好多你嘅生活方式唔係你認為咁樣係好就係好，咁樣係差就係差咯。即係譬如話，原來即係一定要係買樓先至係好啊，租樓就係差啊，或者係即係好似頭先你咁講，你話租樓都有租樓好處咁樣。咁好多開闊你嘅眼界嘅嘢咯，譬如原來12點就閂門咁嘅生活方式，其實佢哋可能覺得幾超嘅喎，即係唔一定係話要時時刻刻都要掹緊橡筋去搏殺先至係叫做係好嘅喎咁咯。即係錢唔一定要係第一位咯，係咪咁講啊？即係因為喺香港咧，我哋備受教育到咧，好似咧冇錢或者少兩層樓揸手咧，就好似一個失敗者一個 loser 咁咧。即係其實呢個係可能係社會成個社會氣氛同埋一啲發展商我話政府營造到嘅一個 rules。但係其實但你某程度上你喺嗰個國家邊度生存或者生活，當初冇得揀嘅邊個國家出世。即係咁你既然喺嗰度出世咗，你就好似要接受嗰個遊戲規則點做咁。我嚟馬來西亞，我就覺得就係原來其實之後可以揀嘅人，你重新可以玩過另一個 game 都得，即係我覺得係咁。你嚟到呢度咧，你就會覺得原來有一個地方啲人係可以生活得咁超嘅，即係我晏晝12點鐘啊，做到12點鐘啊，晏晝唔做噶啦咁樣咯。頭先你食過馬來西亞嘅嘢，你對馬來西亞嘅食物你有咩睇法啦？你啱唔啱？即係香港人嘅口味啱唔啱？你20零歲啦咁樣，你會覺得好辣或者唔中意食咧？我其實非常之中意馬來西亞嘢食，我中意超級中意肉骨茶啦，因為本身我喺香港都係專登馬來西亞嘅嘢食啦，跟住加恩多啦，跟住佢嘅白咖啡我試咗啦，跟住仲有呢個參冰係咪？參 ice 啊！參 ice。記唔記得小甜點講啊？咧是咧。Gula Malis 係。Gula Malis。呢啲係馬拉話嚟嘅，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叻嘅啫，我哋識幾隻字啫，係咁樣係。呢度啲人比較偏向於重口味，譬如你哋香港人會唔會即係唔習慣咧？會唔會有咁嘅情況？我覺得如果嚟旅行咧，仲係上身嘅階段咧，會好中意嘅。但係話係咪偏重口味咧，都有少少嘅。即係如果長期食嘅話，即係可能我都會選擇自己翻去蒸翻幾條魚啊。即係你唔會餐餐都出去食咯，係咪咁講？係啊，就好似嗰個辣鮮麻辣係嘛？辣死你啊嘛！辣死點啊！辣死啦！係咪好唔慣呢個 terms 啊？你我都試咗，咁都好食嘅，食1-2次覺得好食，但係都會覺得係咪有啲比較熱氣啊，或者係即係如果要減肥或者炸雞啊咁樣餐餐啊，係咪？即係係啦咁樣。其實香港人咧係算食得比較健康啲，呢個係真嘅，因為你見香港人嘅壽命指數其實係高嘅，即係全軍講真啊，呢度嘅病率同埋壽命指數係冇香港咁靚，因為佢哋中意食好多呢啲甜啊、炸嘅嘢啊、好食嘅嘢啊。咁其實佢哋去到年紀大咗先後期發好多糖尿病啊，又好少行路啊，比較多揸車點到點啊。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兩邊生活習慣唔同而導致到個健康有分別嘅嘢。近呢10幾年咧，越嚟越注重健康啊！即係其實某程度可能我哋後生都中意，以前細個都中意食油膩啊、炸味啊，哇雪糕好正，麥當勞正啊咁樣。但係依家其實喺香港都覺得話不如今餐食清淡啲啊，不如食啲菜啊。即係可能我哋翻工平時樓下有間叫做開花結果係專食生果、專食菜嘅，即係有間餐廳專食生果、專食菜嘅，即係我哋都會去揀，而嗰間餐廳都好多人排隊咯，係一個嗰啲觀塘嘅嗰啲商業中心嚟嘅，都好多人排隊咁樣。啱。咁我年輕一代其實都開始中意健康，飲涼茶養生咁樣嘅好多都，同埋嚟咗馬來西亞3日啦，咁我都見到哇，周圍都好多比較算熱氣嘅嘢食啊，同埋比較油膩啊嗰啲，其實一開始嚟到都有少少唔慣，即係雖然都真係好好食，亦都好多選擇，但係就有時想揾啲會唔會有啲清淡啲啊？烚蝦啊、烚菜啊。細佬，難得有香港嘅哥哥姐姐過嚟訪問你同探你，你要介紹下自己先好嘛？我個名叫師弟，即係你唔想公開你真正嘅姓名啊嘛？我唔知啊，你係人都知啊。係啦，你其實咁耐冇見過香港嘅朋友都少見啊。
你會唔會覺得佢哋講嘢比較同聲同氣啲咧？有快啲啊！係，佢講廣東話會快好多，佢唔使諗。咁啊，阿師弟同你真人同佢個相鏡見到你有咩感覺啊？你見到長啊個身，好高啊！即係我覺得其實我諗仲有排高啊，可能因為斯巴本身嗰個身形都比較，我哋都係都大，算高係啦，算大嚿咁樣咯。我諗哇有排高。咁而家佢同哥哥邊個高啲咧？即係好似細佬最近飆出咗係咪咧？係咪高咗咗？係咪啊？差唔多啊！哇，因為細佬係咪呢度其實運動係好平常咧？呢度係咪個環境好啲？唔係都係喺度飲奶啊！因為其實呢度嗰啲有草地多啊，廣場多啊，運動又多。佢依家又中意踢波咧。佢就係自從中意踢波之後咧，佢高得好快。係咁啊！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哋3位嘅，你哋點解會揀馬來西亞呢個地方嚟呢度拍攝同埋旅遊嘅？你哋係自己無端端諗到呢個地方啊？因為我以前喺香港咧，其實我好少留意馬來西亞㗎。講真，我未諗移民之前啊。咁跟住定係你睇到呢啲 YouTube 有人拍佢啊？定係你點解無端會有個諗嘅 idea 想過嚟馬來西亞拍攝嘅？唔係，其實我覺得我哋揀拍嘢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做開訪問嘅，咁所以咧我哋第一個會諗嘅就係個語言通唔通啊。咁所以當諗語言通唔通嘅時候咧，就會諗起台灣啦。咁但係上年就去咗啦，跟住就已經落到係馬來西亞咯。因為譬如話 even 啊泰國都好多人去旅遊，日本、韓國都好多人去旅遊。但係如果嗰陣我揾當地人做訪問，咁我淨係受話跌卡，淨係即係以康國家話加啲乜先，即係咁啊會語言不通就好難做到，好似真係深入咁樣同當地人交流。我自己就比較簡單啲，就係都想去一啲因為阿 Grace 話嚟緊嚟個公司旅行啦，咁啊揀去邊啊咁樣，跟住我自己又覺得想去啲冇去過嘅地方。而馬來西亞本身我都冇諗到㗎，我係突然咧佢哋有提起馬來西亞，馬來西亞好喎，我未去過，即係聽得多。咁啊，真係未完全係冇乜概念嘅對馬來西亞，即係純粹可能應該都係好熱咯。啲生活指數啊，或者所有嘢啊，原來做 research 先知道原來物價嗰啲原來都係好抵玩嘅喎咁樣。有個趣事想分享咧，就係我哋啱啱揾嘅時候咧，我好興奮係咁揾嗰啲地方去啦，去海邊、陽光、海灘，好開心啦。啲結果原來咧係有分東馬同西馬。係啊！沙巴嚟嘅呢個去唔到嘅。你以為喺附近係嘛？係啊！我想問下咧，因為好多人笑我㗎，我好可憐㗎我係年紀大過你㗎嘛。咁我嗰時後生咧，其實就唔興國語嘅。咁你哋其實你哋係00後㗎嘛？咁你哋都已經興咗國語㗎嘛？當其時，你哋嘅華語或者國語，你哋曉唔曉講或者點樣㗎？你哋？這個我示範一下，我是不太好的，就是你聽我說，我就只能說一點點啦，但聽會比較好，但是說呢，我也是在香港是比較少說的，所以呢就是還行啊。哇！你肯夠膽講咁耐都算好嘢。好差，聽唔明啊，係咪？咁啊 Grace 你自己係識唔識國語㗎？非常流利啊！哦，點解咧？點解你點樣學翻嚟㗎？我經常看台灣嘅節目啊。哦，好明顯佢係好輕描淡寫已經講到，你頭先係要好用力先講到。因為點解咧？我經常俾人笑我咧，其實講得唔好嘅華語，因為其實我係好少有機會去講嘅嗰陣香港，但係其實喺馬來西亞咧。吉隆坡係屬於好多人講廣東話嘅地方，但係其實你出咗吉隆坡咧，未必啦，咁多地方都係個廣東話嘅。但係你用華語咩，就偏偏90至100%都一定有人識講同條聽得懂嘅喎。咁所以其實咧，你問安全率咧，係華語安全過廣東話嘅。你知唔知一般你估下，其實一般人最少知唔知幾多種語言嘅？最少5、6種。啊，我試下先。馬來語、英文、華語，然後通常有福建話或者廣東話咧，係廣東話，連啲阿伯啊、阿嬸嬸啊、姨姨啊，全部都係咁樣嘅喎。係啊，因為我哋香港嚟講，如果阿伯嗰啲可能唔識英文，佢淨係識廣東話一種嘅啫嘛。但係佢呢度連阿伯阿姨啊都有6、7種。街市嗰啲人都係咁㗎。即係你其實佢可能一直同你講緊一種，你以為佢淨係識講一種，其實你突然間一插埋嚟咧，佢即刻轉 channel，第二隻都得㗎。你知唔知道？其實係咁樣。佢哋由細生活到大都係。呢種生活環境好多種語言咁樣講，就好自然就學識咯。係，咁所以就係因為佢一種語言能力咧，佢哋嘅朋友界別好多㗎。佢哋唔同種族咧，其實佢哋冇話分到呢個係馬拉區，嗰個係印度區，我哋唔會去嗰度，我哋唔會去嗰度食嘢或者點，因為佢哋嘅語言能力係即係好強啊嘛。
所以其實佢邊個區對於佢嚟講，其實膚色冇得變啫。其實但係其他嘢一樣㗎，所以其實佢哋冇乜分嘢咯。頭先阿姐姐問你咧，你有除咗即係華人朋友，有冇其他種族嘅朋友嘅喎？哦，有好多咩種族都有，其實例如印度人啊、華人啊、馬來人啊，有啲其他國家好多都有。咁你印度人嗰啲你講英文㗎啦，都係。啊，係啊。其實你而家啲英文嘅水平，佢同頭先阿姐姐哋訪問我哋咧，有問過呢個問題。其實因為之前你嗰啲國語 and 英文有啲尷尬㗎嘛，咁咧即係其實你覺得自己而家個水平，唔係話你差啦，即係而家嘅水平係啦1至10分，你覺得自己而家嘅個華語同埋呢個英文水平，你自己俾自己幾多分？自己講自己好難嘅。唔係你試講啊，我哋唔笑你啊，你講。試講啊？幾多分？我今日拎到英文嗰個 CA 啊，就都 B 啦，B 啦，即係你覺得都好有信心喎，依家都係咪咁講？溝通得到啦嘛？溝通得到，肯定溝通得到啦。你想唔想用英文或者國語同大家傾下偈？哇！其實我想問下大家幾位咧，你哋即係嚟緊啦，喺馬來西亞其實有咩期望？即係你繼續會探索落去啦。你哋會想即係睇到啲乜嘢，同埋即係有探索到啲咩出嚟？有啲咩諗？我哋仲有3日半嘅行程啦。咁其實我自己係想去啲郊外啲嘅，係啦，因為我哋啱啱呢幾日都係圍繞市區啊，係啦，就好少話去郊外。咁嚟緊其實都 plan 咗話去雪蘭莪。雪蘭莪係咪？雪蘭河啊嘛。哦，跨拉雪蘭莪。跨拉雪蘭河嗰度啊嘛，天空之鏡嗰度。大自然啊，天空之鏡啊，螢火蟲嗰啲咁都幾期待嗰樣嘢嘅。講下啦，咁咧我就對於呢個歷史嘅文化有啲興趣啦，咁所以嚟緊我就可能去睇下點樣可以喺嗰啲文武廟啊、關帝廟隔離拍住印度廟啊，印度廟隔離又拍住呢個清真寺，清真寺隔離又拍住一啲教堂啊，咁我都好想去睇下，同埋咧好想佢都會想訪問下即係當地人咁樣咯。係嘛？呢啲文化衝擊，因為咧我哋介紹 Esther 咧，其實佢都係一個才女嚟嘅。佢喺 Hong Kong U 讀呢一個中文系，跟住又去過加拿大度深造啦，跟住依家又讀演藝係咪？即係咪而家讀演藝啊？我而家係即係有一個 part time course 咁樣，去上緊咁樣。OK， 但係佢哋又唔係即係佢哋啲理念啊，一定要揾錢嗰種，其實都好特別啊！即係香港比較少呢啲人都唔多啦。即係佢哋讀咁多書搞咁多嘢咧，其實佢哋偏向於自己嗰啲喜好居多啦。其實呢個係好難得嘅，即係如果全世界都就係掛住錢，又好悶嘅，真係老實講呢個世界。咁好彩啦，咁你哋屋企人唔support你哋咁樣嘅咧？都想問下其實。其實咧頭先咧我哋訪問時候，阿師伯有講過父蔭呢樣嘢嘅。哦，你好大㗎啦個父蔭。我係即係你嗰棵係榕樹嚟㗎咩？我嗰棵即係我覺得我屋企俾我嘅嘢唔係錢咯，但係係自由咯，即係佢哋好覺得我搞得掂自己咧，我就可以去選擇自己去嘗試啲咩，即係佢哋都冇一個期望話我讀完港大我就一定要。即係你冇期望㗎啦，佢哋都可以咁理解，即係冇話一定要做老師啊，揾幾多錢翻嚟，暫時冇啦，暫時。唔係，我想問下，其實調翻轉你使唔使要照顧翻佢哋嘅咧？目前唔使，目前佢哋即係托賴都即係健健康康，咁經濟上就係夠咯，夠食夠。其實呢一種已經係父蔭嚟，我想講，因為其實咧，你呢種叫爺傳父蔭，即係佢足夠遮一遮你，但係你就 OK。即係有啲冇父蔭，我哋仙人掌父蔭，你知冇？即係嗰啲係啊，嗰啲先至叫冇父蔭 OK。其實你已經都係叫有父蔭咗㗎啦，已經係啦咁樣。椰樹啦，佢唔係，佢可能係榕樹，你問咗先。我係椰樹，你係咩樹啊？我椰樹咯。我都有叫父蔭，即係起碼有得住，唔使擔憂。我諗嗰樣嘢就係唔使擔憂。我要照顧埋父母，即係我要即刻出嚟做嘢啦，要養家咁樣，就係慶幸啦，亦都覺得自己好開心。就屋企人都俾到個自由度我去試唔同嘅嘢。咁啊媽咪就鼓勵多啲嘅，冇乜所謂，周圍試啦。但係最緊要你知道自己做咩。喂，你阿媽好開通。但係爸爸咧就傳統少少就話啊，你揾份政府工啦。咁其實有兩個，其實都同一個家庭裏面都會有兩種唔同嘅。咁但係我就阿爸喺屋企就地位低啲。咁所以就變咗你可以出嚟自由啦。係嘅，但係都多謝爸爸都體諒我，即係由得我啦。係咁我，但係都會照我。其實佢唔係地位低，我覺得佢係
佢係尊重你嘅諗法啦。其實佢係好難得，即係佢想你做政府。因為我係人哋老豆，我都明白，即係佢個心好想你做呢樣嘢，但係佢都有你想做你嗰樣嘢，但係其實我唔中意嘅。其實佢算係好偉大㗎啦。其實係嘅，因為佢叫我哋做政府，佢叫我做政府工都唔係為咗話啊可以養佢，係純粹為你諗下你自己將來新生活到啊，你就要結婚生仔嗰啲，即係佢係擔心我咯。其實啱嘅，但係最幸福個應該係 Grace 咯，因為佢老公係打工養佢做呢件事啊嘛，係啦，係啦。我啱正想講你唔好爆住，即係我都有副任，做嗰個咧係丈夫。丈夫任係咪？好難得嘅，你哋有呢個咁樣係啊，因為李先生都幾好啦，佢又體諒你中意做呢樣嘢。咁佢自己有咗份全職嘅工作，我聽到你講。咁佢而且佢雖然佢唔參與拍攝，但係佢對於你嘅器材咧，全部佢又 support 晒，又幫你鑽研晒嘅喎。咁你好似去倉庫度攞器械咁就算嘅咯喎。咁你又好好嘅真係，即係你係啦。咁其實好難，因為呢個係好幸福嘅，但係呢件事係咁樣，即係其實係咪先咁講啊嘛？佢又咁干涉你呢件事嘅盈利有幾多，佢又唔會緊張或者去俾意見。其實成件事已經係好好嘅咯。係，如果佢干涉嘅話，我估佢會叫我執咗佢咯。係咯，所以其實你哋三個喺我認識嘅香港人裏邊咧，講真都算係好幸福嘅香港人，即係唔需要話為咗揾食啊、揾個竇啊，或者為兩餐而奔波，或者係去顧慮而特登要做一啲自己唔想做嘅嘢。其實已經係好幸福㗎啦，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咁樣。所以其實我哋過嚟馬來西亞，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呢啲咁嘅原因，所以過嚟。咁呢度咧，呢度嘅馬來西亞嘅住屋你點睇啊？你哋覺得住屋環境如何？即係你哋覺得掂唔掂啊？哇，簡直係正啦，夢寐以求啦呢個。某程度其實我今次嚟馬來西亞揾你哋做一啲可能關於移民嘅專題啦。咁其實本身我自己都覺得其實香港住屋其實未有一個空間啦，可能屋企唔係話好大，跟住有時又會好屋企人又會係咁餓你啊，都即係想自己有間房即係可能個廳會大少少都冇咁容易得到，但係可能嚟到呢一度，佢嗰個價錢嚟講其實都幾實惠咯，真係會好吸引其實今次嚟係啊，今次其實我都係嚟考察嘅啫。你有冇諗過移民馬來西亞經過今次之後？其實本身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都覺得啊〜好有興趣啊！或者真㗎，我自己本身都係覺得，係咪適合咧？係將來啲女仔好靚㗎，你都仲喺度笑，風景都好靚，幫我抹口水唔該。風景都好靚嘅，風景都好靚，人情味，風景是人情味。真係，你有冇諗過？你覺得後生呢一輩，你哋有冇？即係我哋就年紀大咗啦。你哋後生呢一輩有冇人會諗話想喂過嚟馬來西亞發展都好喎？你哋有冇咁樣睇過咁嘅 idea？其實我覺得唔出奇咯，因為可能香港自己有時我都遇到好多事都好壓抑，你都睇到好多，好似側邊嘅所有人咧都好有種奴性喺度啊。可能觀塘你知朝早起身，跟住見到大家好地鐵站啊嗰啲嘢啦，好趕啊，跑嚟跑去，咁我都想好似想有個地方係咪可以超啲嘅？我中意靜，我中意慢。同埋中意同人哋深入交流，但係可能香港邊有咁多時間同你深入交流啊、揾錢啊咁樣啊嘛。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太過一刀切咯，即係你哋咁後生，其實你可以試下，譬如3個人又好，1個人又好，我自己嘅意見啦，即係揾一個地方啊，好平，呢度幾千蚊嘅啫嘛，即係可能係每邊幾個月啊走嚟走去嘅。其實好多人做生意做成都係兩邊走嚟走去，其實呢度3個鐘頭飛機啫嘛，其實變咗你咪可以選擇得到你覺得要鬆一鬆嘅時候過嚟一下，跟住又咁樣兩邊走，其實都係一個諗法。可能唔知幾多年後啦，但係可能未必係近呢幾年嘅事咯，但係都會會有一個 fantasy 咯，即係自己會有個會唔會係10幾年後之後會係好似斯巴斯媽咁樣，係身處喺呢一度有個咁嘅環境咧，自己都幾嚮往嘅。係㗎，我自己就覺得其實新一代頭先的確咧，整體嚟講個經濟壓力係細咗嘅，即係整體嚟講，就算唔係話有好財雄勢大咧，都係基本上唔係好細，有 support 屋企嗰個壓力，所以我覺得而家反而係咪話每一個人都追錢呢個概念咧，好似係少咗嘅，即係重視多咗心靈啊，或者係生活上面嘅嘢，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趨勢嘅。經歷咗好多，因為無論人啊、政府啊同埋個疫情啦，其實令到好多人嘅諗法同埋個生活態度係改變咗。我自己覺得，即係錢以前係永遠係好似俾人教育到係第一位咧，漸漸地好似幫佢排到第2、第3，即係未必一定係第一。即係我覺得相信呢樣嘢嘅人多咗啦，
即係依家我覺得係。隨住即係大家都有大學學位咁樣咧，即係好似你讀完即係爭分頭啊，咁然後咧即係有咗呢個問號嘅人喺我身邊嘅人都會慢慢出現。咁我又覺得你哋讀 Hong Kong U 嘅人出嚟難揾工咩？應該唔會啩？唔難㗎，但係都會問。然後咧咁樣咯，即係你就變咗好似唔甘心咁快就落地生根，好似成世做同一樣嘢咁樣，係咪咁咧？或者就係翻轉頭就係講緊頭先，係咪錢係咪最緊要咯？即係佢哋都會開始重視啊！咁我私人生活點樣？即係可能有啲朋友可能做會計師樓啊，或者係即係做到好夜嗰啲 OT 到好夜，咁佢哋都會問翻嚇咁，但係咁我真係冇時間同我男女朋友相處喎，佢哋會重視咗呢啲嘢多好多。即係我喺我 concept 裏邊咧，我覺得樓係愛嚟住啦，車係愛嚟揸啦。當然啦，你可以喺金融嘅角度可以覺得可以係一個投資嘅產品啦。但係我就會覺得樓係如果即係超過200萬，其實唔係太合理咯。但係其實諗深一層，其實係合理㗎，即係應該本來係咁樣咯。所以大部分嘅人係用咗半世嘅努力就賺取嗰層樓咯。其實呢個係好理性嘅答得，即係問題係好多人識得咁諗，但係就俾個社會逼到冇辦法行嗰條 route。因為好似阿 Jeffrey 咁啊，即係大眼仔咁啊。咁萬一佢識中意一個好女仔，跟住個女仔嘅爸爸問佢：請問你有冇樓啊？咁即係佢唔能夠用你頭先嗰番説話同佢嘅老豆老母講。跟住佢話：咁麻煩你過主啦。咁即係佢被逼地要面對呢個殘酷嘅現實。即係實際因為呢樣嘢啊嘛。即係我好認同阿 Grace 講個 point 嘅，但係問題俾個社會逼到你妥協咗啊嘛。即係最慘係呢件事係咁樣。頭先阿 Grace 講完之後，我心諗係喎。如果你個樓價唔係咁高，咁係咪香港人個生活壓力唔會有咁大咯？咁一定啦，呢個係咯。咁咪變咗佢可能佢生活可能超啲都可以啊嘛。咁咪唔使咁辛苦，唔使咁辛苦咪寬容啲，唔使咁寬容啲咪可以大家都有個溝通嘅空間咯。所以所有嘢其實係有連帶效應啊。即係當你個心情好啲啦，咁你就會對客都好啲啦。可能啲唔同嘅去食餐飯，你都嗰個心情又唔同咗啦。所有嘢係連帶住咯。Grace 講起呢個咧，食飯呢個對客嘅態度，我咧嚟到馬來西亞食飯咧係覺得好 chill 啊，因為平時喺香港同朋友食飯晚市咧，就係我哋90分鐘咧就要埋單㗎啦，唔好意思啊。差唔多90分鐘㗎啦，即係會咁樣嘅，即係都好催促你係嘛？係都好理解呢個狀況，因為要轉執你嘅碗係咪？係啦，係要翻幾番㗎嘛。咁但係嚟呢度即係，琴晚你食咗起碼個零2個鐘。你試下4個鐘都得㗎，真㗎。佢一路斟水俾你㗎。你試下坐到食個晏晝飯坐到4點啊，佢真係一路斟水俾你，真㗎。我試過。有一樣嘢極端就會可能香港慣咗咧，食咩啊？即刻行埋嚟問我哋食咩。秒速答佢係咪？睇陣先，睇陣先，跟住15秒後問嚟食咩咁樣，但係嚟到呢度咧係都要嗌佢過嚟嘅，要揾人，冇乜人嘅。佢唔會急過你，係你想叫多啲咁樣。係啦，會變咗咁樣咯，但係都有趣嘅，係啦，都有趣。其實正常嘅生活態度理應係咁樣嘅，即係因為其實個個出嚟消費，其實你應該想嗰個舒適嘅感覺噶嘛。其實係被嗰種租金而擠壓到咁咯。咁冇變啦，你可以利用呢幾日去再感受下馬來西亞嘅好處。我相信你會更加發掘到咧。更加多你喺香港揾唔到嘅嘢嘅，咁希望你哋呢幾日即係玩得開心順利啦。咁你有咩事你可以同我哋聯絡，我哋都會幫到手。我諗佢好快就會再翻嚟。係啦。咁啊，佢哋嘅頻道司馬，你再講一次係咩嘢咧？係啊 ，share 爸爸。咁係我哋會打落去呢個即係熒幕度俾大家啦。咁你哋可以 subscribe 下佢哋嘅頻道，係啦咁樣。咁啊，同埋大眼仔自己都有個頻道嘅，係啦咁樣咁大家去關注下佢哋好唔好？好多謝晒你哋啊。OK，拜拜。我哋咧 Mango HK 咧有一個 website 咧，終於咧誕生咗啦。咁咧大家可以 click 呢個 QR code，可以去到我哋網站，或者係打 mangohkchannel.com， 可以咧入到網站入邊咧睇到我哋呢幾年嚟咧嘅相片啦，點解會嚟到馬來西亞咧，同埋我哋嘅故事，大家過嚟咧支持我哋啦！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